Investment Club 係一個投資教學頻道，我哋希望透過分享16年以嚟嘅資產管理同基金操盤經驗，幫助投資者少行冤枉路，喺致富嘅路上行得更輕鬆。我哋會定期喺 Patreon 發布機構資金流、港股、美股分析，亦會有唔同資產類別嘅配置教學。另外，每週 Theta 入門教學名單會清晰羅列每隻股票嘅 Theta 評分、支持阻力、形態畫圖同埋計算量度位置嘅教學。喺今年8月開始，我哋都開設咗 Discord 頻道，俾會員喺頻道入邊交流發問。想增進投資知識嘅朋友，立即追蹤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啦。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環球多元資產分享啊！上個禮拜就同大家做定一啲防風措施，話俾大家聽。究竟我而家睇緊啲乜嘢唔同類型嘅資產嘅走勢，如果有啲咩任何嘅轉變呢，就可能會 trigger 到一啲風險管理需要留意嘅位置啦。而咁啱喺呢一個禮拜裏面，港股11黃金週之後，好似動力都唔係好強。而喺美股喺星期五，我哋香港時間夜晚黑交易時段嘅時候咧，咁其實又好似突然間有啲壞嘅消息打咗個乞嗤喎。咁究竟而家應該點樣去睇咧？我喺度同大家做個教學分享啦。同過去嘅分享一樣，冇任何嘅投資建議，但係建議就係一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like 我哋條片同埋介紹俾朋友仔啦。好啦，咁首先啦，我哋睇一睇美股，其實喺星期五嘅交易日之前咧，其實 so far 都仲係行住一個上升通道㗎。咁但係啦，星期五晚喺嗰個交易時段嘅時候咧，咁其實特朗普就因為有啲對白，就係講緊令到市場覺得喺中美關係係咪突然間又有啲緊張嘅情況咧？咁即刻啦，我覺得就係市場唔理啦，有啲獲利回吐又好，順便做一個調整都好啦，咁其實就跌穿咗過去呢幾個月嘅一個上升通道，咁可能啦，而家會開始發生一個短期嘅調整啦。嗱，喺度 remind 大家一下，好多時候我哋講短期嘅調整咧，我覺得美股係一個3至5% 嘅幅度為一個叫做可以叫合格嘅水平㗎。嗱，如果我哋用最近嘅高位嚟作出3至5% 嘅調整咧，嗱 so far 其實星期五收市其實已經開始符合到3% 嘅水平㗎啦。咁如果要真係去到5點幾%啊嗰啲咧，咁可能就要有個心理個情況，就係可能去試翻可能綠色呢啲水平啦，即係大概6300幾呢啲咁嘅水平啦。咁到時究竟係咪會咁發生咧？可能會啦。咁但係最緊要喺呢一刻咧，或者喺最近好多唔同喺我訪談啊，或者係有啲朋友同我傾偈嘅時候啦，咁我自己會覺得最重要嘅就係究竟自己原本個倉位裡面有幾多係一啲核心嘅倉位，有幾多係一個原本都係諗住攞嚟做炒作嘅倉位啦。嗱，如果係核心嘅倉位咧，有時我調翻轉會反問翻，無論究竟係身邊嘅人而家你原本呢一紮核心嘅倉位，你係睇緊幾耐嘅？睇緊如果係幾年嘅，咁其實可能短期調整唔係一個你自己嘅 concern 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係喺炒作嘅倉位上面咧，咁啊調翻轉啦，咁可能就要去留意多啲呢段時間一啲短期嘅波動啊，會唔會成為一啲自己一啲操作嘅一啲機會啦？咁所以喺度 long story short 講句就係自己分翻清核心倉位嘅投資年期同埋呢個比重究竟有幾多係想放喺短期操作面啦。咁而講咗咁耐，因為有一個因素就係星期五嘅時候發生，就係因為特朗普覺得而家中國喺鏈住稀土嗰個情景啊，好似比較唔係咁滿意啦。咁令特朗普就即刻又開始拎啲關稅出嚟講啦。咁變咗大家又開始突然間喺度諗，原本大家好似個關係好咗㗎咯喎，你哋又可能會見面傾偈㗎咯喎，而家又可能話唔傾啦。咁甚至可能會有個變數，就係可能除咗關稅之外啦，其實覺得可能係個 supply chain， 即係嗰個供應鏈上面又出現咗一啲不明朗因素啦。嗱，究竟事態會點發展咧？我哋估唔到，因為可能個市場可以好快消化到，但係亦可以特朗普係可以繼續去發酵，令到件事去產生更加
更加大嘅漣漪效應嘅。咁呢啲我哋都係逐步跟進。咁所以咧喺頭先提到，可能有啲錢已經即刻做咗少少 profit taking 啊，即係袋咗落袋先。咁呢個都係不出為奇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係啦，咁但係啦嗱，我仍然仲係維持之前啦嘅一個諗法，就係喺呢一刻，美國就嘗試去用自己嘅力量啦，甚至去控制一個晶片上面嗰個發展啦，而中國呢一邊啦就嘗試去用，因為稀土係一個好重要嘅資源啦，又去鏈住嘅例如美方呢邊啊，或者其他嘅國家嘅情況啦。咁整體嚟講咧，我覺得呢一個嘅關係啦，即係大家攞緊自己嘅優勢咧，都係幫自己去買時間嘅。咁究竟會係中方好快做到第二個系統出嚟，連晶片嘅都係會有另外一套嘅方式去把握到個市場嘅發展啦。即係好似我幾年前講，如果真係咁行嘅，世界遲啲可能喺個系統上面啊、晶片上面嘅發展就係兩大唔同嘅主軸啦。好啦，咁定係會好似美國會調翻轉去做一啲而家你覺得鏈住我一啲原材料嗰個供應鏈嘅，而家佢可以趁住呢段時間盡快做到自己一個新嘅生產鏈啦，或者佢甚至有啲新嘅科技嘅技術去取替現有嘅技術咧。呢啲就大家其實喺度競賽緊嘅，咁但係嗰啲就只可以更加遠啲嘅時間去諗啦。最少喺呢一刻，而家我哋可能喺個投資氣氛上面仍然仲要 suffer住喺呢啲不明朗嘅因素，就係大家有時喺度摩拳擦掌嘅氣氛啦。中美個關係個氣氛個發展，我哋逐步再去將來再慢慢逐步睇啦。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咧，暫時我哋會理解到嘅就係美國個市場啦，起碼認為暫時美國個經濟咧喺今年唔應該有太大問題。咁綠色呢條線大家見到而家仲係預測緊可能有成3.幾嘅 GDP 嘅表現嘅。可能如果真係因為個中美關係再發酵，咁可能就要似翻幾個月之前啦，即係半年前啦，可能呢條綠色線會突然間走低，即係講美國個經濟會突然間 cool off 嘅，咁即刻大家個投資嘅情景會唔同。但係咧暫時啦我相信而家市場仲係睇緊，起碼係今年啦，即係應該唔會出現一個即係衰退嘅情景啦，係啦。咁但係我哋有呢一步咧，咁先至可以去更加去肯定到嗰個企業個盈利個增長係咪同而家市場 price 先緊嘅一樣咧？但係有一樣嘢我幾肯定嘅，就好似我上個禮拜點解我會寧願花啲心機去講一啲唔同嘅一啲指標，去話俾大家聽，去要留意住嗰個氣氛會唔會突然間轉變，會做一啲風險管理。其中另外一個例子啦，即係上次講咗好多都係 AI 概念啊，我哋點樣去跟進啊？其實仲有一隻都係最近啦，呢段時間好多人去提嘅，就係 SoftBank 啦。咁軟銀啦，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呢個名稱。咁其實喺過去呢2個月啦，咁佢就突破咗5年前個新高嘅。咁甚至大家會諗到佢又好似同 OpenAI 又有關係啊。大家又睇佢個 Vision Fund 又好突然間好樂觀啊。咁甚至又見到佢呢段時間好進取喎，即係好多新聞。例如又會講到佢收購ABB 嗰個robotics 啦，係啦。咁大家就會即刻覺得佢可能會對機械人嗰個生態圈亦係去做緊一啲準備啦。咁甚至而家呢段時間就直情話用ARM 嘅股票咧去back 咗佢去做一啲margin 嘅 financing 啦。咁好多種嘅跡象覺得突然間軟銀好 aggressive 啊。咁係嘅，無可厚非係好 aggressive 嘅，但係我覺得無論究竟任何一個主題，就算中長線係講緊幾樂觀都好，如果係一個短線上面嘅一幅圖表啦，即係超過45度角，甚至一個70度角咁樣嘅火箭上升咧，點都係會有啲叫做短期嘅泡沫嘅資金喺裡面㗎啦。咁呢個咧，我覺得係要小心嘅。咁上次就即係畫咗一啲圖俾大家睇啦。咁我覺得呢啲咁斜嘅圖，總之跌穿上升軌都要小心㗎啦。但係另外一點要留意嘅就係大家可以見到
其實市場都開始喺啱啱呢一個禮拜，即係例如星期三晚嘅時候，佢話收購 ABB 嘅時候咧，當然軟銀就仲有啲表現嘅，但係 ABB 嗰下個表現咧，其實已經開始唔係咁強㗎啦。咁甚至當日啦，其實例如 Alphabet 同ACN 上面又有一啲合作嘅關係，都會見到其實市場個反應唔係咁大嘅。即係我想講咩咧？就係話其實嗰個氣氛上面嘅輕微轉變緊㗎啦，喺星期三同星期四嘅時候係啦，咁所以要留意咯，係啦。咁但係嗱，如果大家係覺得呢啲公司係好嘅，咁可能中長線係有興趣嘅，無論究竟係美股定係中港股，如果係呢一個嘅角度咧，我自己而家呢刻諗緊嘅心態就係 tactical 嗰啲即係炒作面嘅就減啦，即係可能要劃定一啲止賺位啦。咁另外嘅喺一個中線嘅角度，我就會開始去諗一啲叫做當係後抽嘅時候，我會去點樣去處理啦。咁我覺得呢一個後抽呢一個動作啦，尤其是擺喺好多呢啲咁故事炒作面嘅公司上面啦，喺中港股上面咧，可能嚟得更加重要㗎。好啦，咁而啱啱呢個禮拜另外一個消息嘅跟進咧，咁就係 AMD 啦。嗱，喺我講 AMD 之前，我想補充一點啊。因為我今日啲 slides 都係星期五美股開市前準備嘅，係除咗頭先S&P 500幅圖係星期六朝頭早改一改幅圖嘅啫，其他呢啲圖咧全部都係星期五美股開市之前畫嘅，咁大家要留意啦嚇。咁同埋正如啦頭先都講到，我呢段時間嘅操作啦，上個禮拜都有同大家講，如果 trigger 某啲嘢嘅，咁我利身上面就係咁真係會有啲減倉嘅動作㗎，咁亦真係有啲相類似嘅行動做咗嘅，係啦，咁自己衡量翻啦。好啦，咁AMD 啦。AMD 上面咧，咁大家都會見到啦，即係突然間 OpenAI 同佢嘅一個合作啦，咁就即刻市場係非常之樂觀，因為講緊哇，你6個 gigawatt 嘅GPU 俾佢喎，咁令到咧其實市場上面睇緊兩樣嘢嘅，就係原本喺呢個細嘅領域裏面咧 ，AMD 喺個某一啲嘅技術上面係有佢嘅優勢。That's why 點解市場會突然間樂觀咗啲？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係因為短期裏面其實 OpenAI 呢個6個 gigawatt 未必可能對 AMD 短期裏面一個喺個業務上面。短期要即刻帶到個效益未必有嘅，未必太大啦應該話。但係如果話放喺佢喺個 AI 嘅相關嘅領導地位咧，就即刻唔同咗啦。大家即刻好似對 AMD 另眼相看啦。咁所以即刻就夾升啦，係啦。咁呢個我覺得係最大個分別啦。而點解可以夾升咧？咁其實就係我相信嗱，當晚第一下就係一衝咗上去試前高位嘅，即係2年前個高位嘅。咁第二日嘅開市咧，就喺即係2年前呢個高位嘅收市價咧，就有個支持喺度，跟住就再夾升啦。咁我相信裡面點解用夾字咧，係因為有夾淡倉嘅情況嘅。咁無論究竟係咪一定話係對沖基金要 pair trade 睇好一隻就睇淡另一隻，所以突然間呢一隻要夾淡倉啦，即係平倉啦。仲有另外一啲原因嘅，就正如我哋過去呢幾個禮拜嘅ETF 嘅資金流裏面都有提過，其實如果喺嗰個市況啊或者特別有個情況底下咧，我哋見到好多 L&I 嘅即係槓桿反向嘅 ETF 嘅資金流咧，好大機會會可以成為咗夾淡倉嘅催化劑嘅。咁所以其實我相信 AMD 短期呢個表現咧，不少係嚟自於夾淡倉嘅原因咯。係啦。咁但係啦，即係中線可能佢真係有少少個一個鯉魚翻身嘅，咁所以我自己會去睇就係即係2年前呢個支持區間啦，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幫到 AMD 嘅股價做到一個守穩嘅跡象啦？好啦，咁而其實呢個禮拜咧都開始係有緊啲業績期啦，係啦，咁大家要記住啊，業績期係真係已經開始嚟㗎啦，咁所以其實究竟之前市場 price in 咗幾多啊？嗰啲其實而家就開始會做一啲檢驗啦。好啦，咁但係喺呢段時間啦，即係啱啱呢個禮拜咧，其實業績上面我估最大有人留意嘅就係 Applied Digital 啦。咁其實佢嘅表現當然過去呢段時間都強㗎啦，因為大家突然間覺得佢
要做一啲唔同嘅 data centre 啊，都已經係應該受惠緊成個 secular trend 啦。咁再加埋有少少臨到呢段時間係炒緊故事啊嘛，係啦。咁而喺佢出業績嘅時候咧，佢交咗一份令市場滿意嘅數㗎啦。但係點解可以當晚啦再即刻挑戰5年嘅新高啦？即係大家會見到佢係夾咗上去嘅，係啦。咁其實最主要就係因為講緊佢有一啲好大嘅客同佢而家有個商討緊，即係會令到佢有一啲好大嘅 data centre 嘅訂單啦。咁所以市場係突然間個表現就非常之樂觀啦，係啦。咁但係我覺得點都係有少少又係呢段時間嘅氣氛臨到最尾嘅一啲炒作嘅，所以起碼啦我自己就未必會覺得係啲高追啱嘅一啲例子啦，係啦。咁但係起碼啦大家都要知究竟個氣氛係如何啊，究竟而家個股價係守唔守到原來5年前呢個高位咧？咁呢啲自己做下功課啦。好啦，咁仲有另一個業績啦，就係法拉利啦。咁Ferrari 之前啦，咁其實我哋都有不斷同大家講，其實好多呢啲歐洲嘅名車咧，嗱佢會生存到嘅，即係喺呢個而家嗰個大嘅戰局裡面啦，即係幾年前已經講，其實去到24、25、26年就係好多車廠會去打緊一場好難嘅轉身嘅戰場嚟㗎啦。咁 Ferrari 都有少少咁嘅情況啦。咁因為我哋會見到嗱，其實佢交盤數咧，大家都會見到未來幾年咧，其實都仍然仲係會上升嘅。但係啦，其實喺佢個銷售嘅數字裡面，亦好確立到話俾大家聽，2030年即係由而家睇到2030年咧，其實佢個增長係放緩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某程度上始終都同電動車嗰個轉變啦，即係佢都喺度轉變緊嘅時候，有少少 suffer 啦。咁第二啦，就係講緊嘅就係因為始終內地對於好多歐洲名車個需求咧係仍然仲係比較冷卻個情景，咁所以會令到啦個股價當晚一聽完呢個消息咧就即刻有個比較明顯嘅回落啦。咁所以啦，其實唔係所有奢侈品都其實一定可以話係一個走過一個週期嘅時候唔會有個上落嘅表現咯，係啦。嗱，佢會走得過一個低潮嘅，我好相信。但係即係一個企業嘅層面，但喺股價上面咧，因為佢係要睇增長啊嘛，咁所以其實增長放緩咧都有機會令到個股價咧係已經要做多啲嘅調整啊、休息嘅時間啦。好啦，咁業績大家要嚟緊要開始睇實啦。咁但係另外一樣嘅資產要睇實咧，就係美匯指數啦。因為咧，其實美匯指數當然佢好似過去嗰半年裡面啦，都發生過1、2次，令到大家或者令到我自己覺得咧，佢會唔會想做一啲反彈啦？尤其是上一次啦，去到最後7月嗰下都係冇反彈嘅，即係反彈好少，都就落翻嚟啦。咁而家咧就之後形成咗一個下降軌，但喺呢一個禮拜裡面咧，其實美匯指數暗地裏就已經突破咗上嚟嘅。咁我哋睇下究竟今次突破完會係一個大啲嘅反彈啦，定係原來都係一個比較窄幅嘅區間橫行啦？點解呢個咁重要咧？大家要諗下，其實今年無論我哋講緊新興市場啊，即係包括中港市場啊、歐洲市場啊，好似做得好好咁，甚至另外一啲唔同嘅資產啦、商品類型嗰啲，整體嚟講，我哋都係會睇住美匯指數一路走弱嘅時候，隔離嗰啲頭先提到嘅相關嘅資產咧就一直走高嘅。所以調翻轉，如果呢個相關度係仍然成立，即係話美匯如果上升咧，其實係會對於隔離即係今年可能之前做得好好嘅資產咧，係會有個下行嘅壓力嘅。咁所以我哋要睇實美匯指數呢一個情況啦。咁而再一邊廂啦，咁就係因為恆生指數啦，咁就都會有呢個美匯指數嗰個 correlation 喺度啦，因為中港市場啊嘛，係啦。咁但所以啦，我哋要留意啦，究竟嚟緊禮拜一開市究竟守唔守到即係呢個上升通道啦？呢個上升通道大概26,100要守㗎啦，係啦。即係如果守唔到咧，咁就可能尷尬少少，因為之前都提到啦，個 factor 量化評分個分數唔係好高啊，變咗個基本面唔係太
即係支持到而家呢一個水平嘅，即係話如果稍為氣氛轉淡咧，咁可能就要反映翻少少基本面嗰個情況啦。咁我哋逐步睇啦，即係最重要嘅，我相信都係睇實科指上面啲權重股啦，係啦。咁當然除咗科指嘅權重股之外，咁恒生指數裡面今個禮拜其中一個拖累住佢嘅表現咧，就係匯控同恒生嘅消息啦。咁而今個禮拜當然一個最對香港人好大嘅消息就係匯控要私有化恒生啦。嗱，咁我覺得應該會發生㗎啦，係啦。咁所以變咗當時啦，即係一 announce 呢個新聞咁啱當日朝頭早要做訪問嘅9點鐘。咁其實當時簡單嚟講咧，我就係話恒生嘅股東咧因為喺短線嘅角度其實係好消息嚟嘅，係啦，因為有咁高嘅日價同埋本應恒生喺個業績上面啦，都見到其實可能要一段時間去做一啲整頓啦，先至可以有新嘅催化劑，再有一個上升動力嘅。咁所以對恒生嘅股東短期係好嘅，但係當然啦，調翻轉就我自己覺得冇乜理由而家再特別去諗恒生呢隻股份去追入去㗎啦。咁而匯控咧，咁可能短期上面就會有啲 suffer 嘅，因為市場覺得有不明朗。第一就係點解要用咁高嘅價錢去有個咁大嘅日價去買私有化恒生啦？咁變咗佢哋將來要去證明俾股東睇呢個係明知嘅，咁但係呢啲需要時間去處理嘅。咁第二啦，咁就係因為呢件事令到佢可能短暫會有個回購上面要停一停啊，咁變咗市場上面就可能會覺得咁整體嚟講股價嗰個上升一啲催化劑都突然間好似少咗喎，或者要打返啲折喎。咁所以我會咁講啦，嗱，短期上面當日都係即刻去有提到嘅7月8月曾經做過一個整固嗰個區間咧，可能會係重要嘅短期支持，而剛剛好咧，亦係過去呢一年嘅一個上升軌嚟嘅。咁所以短線上面睇下守唔守到啦。我相信暫時啦，可能會有一啲好傳統香港嘅中意銀行，即係香港銀行嘅投資者，可能佢哋就會諗恒生獲咗嚟嘅，或者要換馬嘅，就可能會換去匯控啦，即係差唔多概念嘅嘢啦，係啦。咁但係起碼啦，即係大家會知道，都見到啲消息就係話咁大家喺個營運上面仍然仲係獨立，即係大家平時生活上面應該唔會有太大改變㗎啦，係啦。咁但係喺股份上面個股價上面咧，暫時我覺得中線上面可能匯控未去到好吸引嘅，係啦，因為有好多即係 check box 要去睇翻究竟將來會發生成點樣先得。而咁啱中港股又疊加埋咧，喺除咗話而家未反映特朗普星期五晚講嘅嘢之外咧，即係11黃金週翻嚟，點解好似啲股份個動力唔係太強咧？就係因為話消費嘅數據咧，今年係比起過去嘅幾年嘅一啲平均數為之低啊！喺呢幅圖簡單俾大家睇到啦，係啦，無論係按年啦，定係按平均數啊，咁其實都係比較弱，令到市場覺得可能真係內部嘅一啲消費動力啊，仍然仲係未追得切個股價嗰個上升嘅動力啦。咁所以啦，可能借住呢啲原因啦，咁啱阿里巴巴咧，即係呢段時間真係好多人問，係啦，甚至有人約我食飯都係想問下究竟如果之前蟹咗嘅，咁而家會點咧？咁所以其實好理解呢段時間有一啲人好開心，有一啲人就佢覺得係鬆綁，係啦，咁其實都係點都係好嘅升嘅話，咁但係始終啱好真係反彈到之前同大家講嘅黃金比率，真係掂一半就即刻而家暫時回一回啦。咁我仍然維持住啦，即係究竟0.382至0.5，可能呢個就係區間嘅整固嘅情況啦，係啦。咁但係每個人自己因應每隻股份個資產有啲唔同，所以未必方便喺度講究竟每個人應該自己去加定減啦，係啦，就因應自己嗰個組合去睇啦。咁但係最少啦，喺個氣氛嗰個配置上面咧，我仍然就變咗上個禮拜提到嘅，就而家係比較真係符合係以一個偏淡少少，即係短期偏淡少少嘅情景去處理先啦。我自己就係啦，咁但係我補充一點啦，正如頭先提到嘅就係而家啲股份，我尤其是呢啲咁樣嘅斜角上嗰啲咧，我
會以後抽嘅角度去做一啲處理啦。咁後抽係啲咩咧？如果有啲朋友唔係好記得嘅，可以睇翻之前嘅一啲分享啦，甚至嘅亦可以去即係有機會嘅再同大家去做多啲唔同嘅技術教學啊，或者阿 Henry 都可以去同大家跟進下一啲唔同嘅後抽嘅一啲 pattern 嘅。好啦，咁而另外一個資產咧，咁都係呢段時間比較熱炒嘅啦，就係金價啦。咁暫時金價咧就佢叫做第一突破個上升通道就回翻落嚟啦，暫時都係守翻住呢個上升通道當中嘅，係啦。咁但係已經開始見到咧，其他嘅商品價格咧係即刻有啲回落㗎啦。咁睇下究竟金價係咪真係有佢嘅避險能力啦？係啦，但係無論如何啦，我覺得就暫時用住呢個上升通道繼續遊走住啦，就未 trigger 一啲好大嘅一個要轉身嘅動作住咯。咁而嚟緊呢個禮拜咧嘅經濟數據咧，咁內地究竟啱啱公布咗啲11黃金週嘅數據，如果係偏弱嘅，究竟個通脹嘅壓力喺咪喺度咧？要留意啦。咁而美國咧就留意下呢啲即係通脹數據啦，即係如果有幾多數據公布到嘅，就照睇住先啦嚇。咁但係就要留意住就係究竟嗰個而家好多央行講緊話通脹下行咧嘅一個情況咧，係最近呢2個禮拜多央行講咗嘅，甚至一啲唔同嘅Fed 嘅官員都有講嘅，咁就睇下究竟係咪真係冇乜太大嘅通脹壓力喺度啦。另外啦，咁例如啦，即係澳洲就 hold 住咗冇減息啦，咁就要睇下究竟係咪真係好似 RBA 即係澳洲儲備銀行咁講啦。而家澳洲係進入咗一個比較叫做Goldilocks嘅一個即係金髮女郎嘅情景啦。咁我哋就睇下勞動市場係咪啦。咁而歐洲嗰邊啦，即係呢段時間大家都對佢哋嗰個增長動力係有保留嘅。咁睇下英國係咪OK 啦，定係會令到原來 Euro 啊、英鎊啊都係要有個回吐嘅壓力，從而令到美匯上升，好似頭先咁講啦。咁而其他啦，即係美國嗰啲有幾多數據就到時就睇有幾多可以去做一啲參考啦。好，咁今日嘅教學跟進到呢一度先，多謝晒大家嘅支持，Thank you。